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安防天下嘅 Jason。咁今日呢期節目咧就帶大家睇一套愛都花園嘅兩房，因為咧呢個業主咧佢係比較誠心嘅，而且價錢相對嚟講係成個小區咧最平嘅一套啊。呢度咧佢就有一個細細地嘅花園，咁上邊咧有個平台，平台上邊咧嗰啲單位就係冇 lift 嘅啊。咁呢度咧就有3棟咧係有 lift 嘅，佢係比較高，總高咧有43層咁高嘅。而家咧我哋上去嘅話就係準備影呢個兩房嘅單位啊。OK， 咁我哋上去影俾大家睇先。OK， 而家咧我就上到嚟啦。大家睇到呢個通道咧，佢光線唔係好足嘅，畢竟咧佢樓齡咧係90幾年代噶嘛。咁睇下呢個單位入邊咧，就總體嚟講，就都算幾 OK 下。嚟入門咧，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廚房嚟嘅。個廚房咧睇落唔係好新淨，同埋我琴日影個套咧就冇咁新啦。但係咧佢呢個爐灶同埋呢個油煙機係新嘅。咁呢度咧佢係用天然氣嘅啊，即係唔係用嗰啲煤氣啊。咁咧呢兩個嘅話，冰箱同埋洗衣機咧就係比較舊嘅。嚟出嚟睇下呢個廳啊，呢邊咧就係客廳嚟嘅啊，擺梳化咧就係咁樣擺嘅。咁呢度咧有個窗，個窗台咧係可以直接望到前面嘅火車站嘅。睇下個廁所嗱，個廁所咧基本上係唔使點喐嘅。咁咧呢邊嘅話就係細房啦，呢度啦啊。呢度咧就嗰張床係大概1米度。咁值得一提咧，咁呢個花園咧佢係特點係咩咧？最大嘅特點就係有2個露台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好，睇翻呢邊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咧相對嚟講就大啲，張床咧就係1.5米嘅，可以擺得落個衣櫃。出嚟咧，亦都有一個陽台。佢呢個戶型嘅特點咧，就係一房配一個露台啊。咁咧，生活喺呢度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下低咧就係大潤發同埋天一城，係樟木頭最大嘅商場嚟嘅。咁呢邊方向咧就係樟木頭大名鼎鼎嘅觀音山像啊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呢套樓咧，裝修就麻麻，不過咧佢勝在價錢係夠平，總價咧29.8萬就可以買得落嚟啦，而且生活喺呢度咧係十分之便利嘅啊！如果係有啱嘅話就 call 我吓。OK，Jason 嘅節目就到呢度，歡迎大家收睇，下期再見。